以下嘅完整訪問係嚟自廣東話兒童 podcast《麥東東豎起耳仔窿》第32集。大家好啊，我係台長故事燕子啊。嚟緊農曆新年呢係馬年喎，等我哋一齊認識下啲馬先。我仲揾咗好鍾意馬嘅菲菲幫手做小主持啊。菲菲啊，同大家打個招呼啊。Hello， 我係菲菲。Hello， 多謝你幫手啊！我哋今日咧仲好開心，邀請到住喺澳洲嘅馬房助理 Sammy 嚟同我哋玩小遊戲，同埋傾下一啲關於馬嘅嘢。我哋一齊歡迎 Sammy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Sammy 啊。Hello， 多謝大家啊！好啦，咁咧，我哋開始傾偈之前呢，玩個小遊戲做熱身先。跟住落嚟呢，我會講一啲句子，總共會有5句關於馬嘅句子。你哋兩個呢，就要一齊諗下，究竟呢啲句子呢係啱定係錯。然後我數完3、2、1，你哋就要講啱或者錯。各位聽緊節目嘅小朋友呢，都可以一齊玩噶噃。好啦，咁呢，我而家開始啦。第一個問題。好多小朋友都想知嘅就係馬可以企喺度瞓覺，究竟係啱定係唔啱呢？準備3、2、1，係耶，冇錯啦！馬係可以企喺度瞓覺㗎噃，不過係咪成日都會企喺度瞓覺㗎 ？Sammy 唔係㗎，以我所知，其實佢哋唔係成日都企喺度瞓覺㗎。係啦，因為有時咧，如果佢哋比較攰啦，或者佢喺一個覺得佢哋自己好舒服或者係好安心嘅空間咧，佢哋就會成隻瞓喺度咁樣，就會就會瞓喺度嘅，所以就唔一定係企喺度嘅。其實好啦，咁我哋咧又嚟第2題咯噃，今次咧難少少啦，我哋唔係講大隻變咗大人嘅馬，而係講 BB 馬噃。呢句句子咧就係BB 馬一出世咧就有牙仔噶啦。好，諗下先，BB 馬係咪一出世就有牙仔嘅呢？如果唔知都可以估下嘅。準備3、2、1，唔係？你哋兩個都答唔係喎，冇錯啦。BB 馬咧唔係一出世就有牙噶。咦？咁 Sammy 啊，你會唔會知道有啲關於BB 馬啲牙仔嘅事啊？BB 因為咧，我見嗰啲馬咧都係佢哋長大咗，可能1歲我先至開始有機會見到咧。我好即係比較少機會見到佢哋BB 初生出嚟嘅牙仔係點樣咯。係啊，咁所以呢度我就真係唔係好清楚呢個知識。係啊，可能係啦，就要你補充下啦呢個。好啊，等我補充下啦。係啊，唔該你。我喺網上面揾到嘅資料咧就話啦，咁其實 BB 馬咧就唔係一出世就有牙嘅，不過咧佢哋都好快就會出牙仔㗎，大概8至10日咧，即係出咗世8至10日咧就會生第一隻牙仔㗎啦。咁咧比起人咧係快好多嘅。哇，犀利喎！係啦，咁咧好，跟住就準備第3題啦。第3題係馬嘅眼睛咧係陸地上面嘅哺乳類動物之中最大隻嘅。哺乳類動物知唔知道係乜嘢啊？知道。係啦，知道係我哋仲有人係哺乳類動物啦，仲有狗同貓都係哺乳類動物啦。咁馬嘅眼睛係咪真係陸地上嘅哺乳類動物最大隻嘅呢？咁我有倒數咯噃，3、2、1，係唔係？有人答係，有人答唔係噃。好，菲菲，你係知道答案啊，定係估下噶？今次我同爸爸玩過一次呢一個遊戲，跟住 ChatGPT 話係嘅。係啊，因為我諗緊，咦？咁我話其實海豚都係哺乳類，咁海豚隻眼會有機會大過馬呢？即係我喺度會諗緊咯。馬都好大噶啦，咁我諗下會有啲動物係同佢差唔多或者大嘅。係啊，呢個冇錯啦。不過呢，頭先個問題裏面呢，有少少唔
陷阱嘅就係、我有提到係陸地上嘅哺乳類動物啊，係啦，所以咧你都講得啱嘅。譬如話海豚啦、鯨魚啦，其實佢哋好大隻，同埋佢都係哺乳類，不過佢哋喺海裡面嘅。啱係喎，係啦，我冇留心聽知啦。好好玩咧。好，跟住最後尾二兩題啦。咁呢題咧同文化有關啦，關於咧我哋住嘅屋企澳洲嘅馬嘅。好啦，呢條題目係澳洲咧係冇原生嘅馬嘅，即係咧一開頭嘅時候咧呢個澳洲陸地上面係冇馬嘅。咁咧係18世紀嘅時候先由英國人引入一啲馬嘅。咁呢一個係咪真呢？係真定係假嘅呢？咁樣好諗一諗先。18世紀咧，即係17幾年噶，即係講緊你而家300幾年前噶。好，究竟有冇咧？我哋有倒數咯噃，準備3、2、1，係。哦，好厲害喎！你哋一致地覺得係喎。好，有冇啲咩分享同補充啊？菲菲，你可唔可以分享下？因為喺學校學過幾時係有講過馬咯，即係講過馬嘅乜嘢啊？幾時有講過幾時係開始利用馬咁樣咯？咁我就覺得係咯。咁嗰陣去學校教嘅時候咧，佢哋譬如澳洲人一開頭係用馬愛嚟做咩㗎？係攞嚟做一啲馬車，或者嚟運送一啲貨物咯。哇，好有趣啊！原來咧學校裏邊都會有講到關於馬嘅知識㗎。好犀利！最後一題都係同文化有關，不過咧就同而家嘅文化有關係嘅，就係、如果我哋見到隻馬咧，佢條尾度綁住咗黃色絲帶，係警告大家呢隻馬會踢人，究竟係唔係呢？諗到嘅話我就數咯噃，準備3、2、1，係。一個話係，一個話唔係喎。好，菲菲，你又分享下，你覺得係點啊？因為我覺得唔係，係因為一隻馬本身覺得你會傷害佢，佢就會踢你咯。明白。即係隨便踢人嘅馬，係咪？會唔會有啲馬好中意踢人？唔知我就諗咧，可能會黃色絲帶可能係一個警告咧，或者嗰隻馬可能係話俾其他人聽，或者其他馬呢隻馬係可能好中意踢人㗎，咁樣黃色警告佢，好似一啲危險三角形咁樣咧，咁可能叫大家保持距離啊，咁樣小心啲咁樣咯。因為以我所知，我就好少見係真係咁樣綁住話俾人聽嘅，即係我哋都會。用即係會講俾佢聽，呢隻馬係好危險㗎，會踢人㗎，咁就好少真係會用個絲帶綁住去警告人咁樣咯。即係以我理解就係咁樣嘅。多謝晒大家分享啦。咁咧其實咧根據我去search 啦，其實咧係真係會綁住絲帶嘅，喺條尾度綁住絲帶，提醒大家咧佢係會可能踢人，大家要小心啲。不過就唔係黃色絲帶喎，而係紅色絲帶。明白。係啦，咁咧聽聞咧，佢哋仲有機會綁住藍色絲帶代表其他嘢嘅，不過就唔肯定啦。咁但係紅色絲帶咧就係警告大家要小心啲。咁尤其是咧呢個額外少少講咧，就話如果有啲馬主咧擔心可能有路人經過唔知點樣，咁佢哋唔覺意俾隻馬，即係唔覺意行埋去隻馬度，然後咧就俾佢踢親嘅話咧，咁其實咁馬主係有責任要去賠償噶嘛。咁所以佢哋就有啲人建議就話你綁咗條絲帶喺條尾度嘅話咧，其實嗰啲人咧係應該要即係有個意識，知道隻馬係有危險，唔應該行咁近嘅。咁到時如果佢都知道有危險而行近去，跟住受傷嘅話咧，咁馬主都會有多少少保障啦。咁樣明白明白。好，咁咧我哋咧就玩咗5條熱身遊戲咯噃。咁我哋咧跟住落嚟就可以傾下偈啦。我哋咧今次咧邀請咗 Sammy 分享下佢同馬嘅一啲小故事啦。咁不如咁啊，我又問下Sammy 先啦。你照顧咗馬幾耐㗎？我照顧咗馬15年啦。
咁因為我初初咧係 working holiday 過嚟澳洲嗰度玩嘅，咁但係我朋友咧就本身都係照顧開馬啦，咁我就去咗佢做嘢嗰個牧場嗰度玩嘅。咁跟住，所以我第一日咧就到埗咧就有機會同馬一齊生活咯。咁就跟佢做嘢啦，咁佢又教我如果要照顧馬係做啲咩㗎，咁我就可以一路開始都冇停過咁樣去同馬去生活啦，咁樣咯。係啊，都幾耐時間啦，我覺得都係。哇，15年啦，大過菲菲啦，係咪啊？哦，咁平時照顧馬其實有啲咩要做㗎？因為其實你當馬其實佢都係一個人嘅需要啦，咁簡單嚟講都係衣食住行啦。咁譬如你着衫嘅時候，可能夏天嘅話就俾啲薄衫佢着啦，冬天嘅話就驚佢凍親咧，就會有啲好厚嘅衫啊，或者有時真係好凍啊，得幾度咧，我哋就會着2至3件衫。因為馬都會驚凍嘅，雖然佢自己會長毛啦，但係我哋盡量都唔想佢凍親咯，即係啦。咁所以都係會睇個溫度啦，咁去幫佢着衫保暖。咁食嘢咯，同埋即係衣食住行啦。咁食嘢方面啦，咁其實馬都係主要都係食2餐啦。咁就係朝頭早一餐，同埋下晝一餐嘅。咁佢哋食都係食一啲穀物啊咁樣啦，粟米啊為主啦，係啊。咁有小朋友咧，希賢小朋友咧，佢留言想問下 Sammy 啊，佢話咧馬係咪咩菜都食㗎？因為以我所知咧，如果佢話菜係咪 vegetable 咁嘅意思咧，即係蔬菜嘅話，咁佢就馬嘅話，佢就中意食紅蘿蔔啦，同埋蘋果啦，最主要係。咁我就好少見到佢哋會食蔬菜，即係綠色嗰啲蔬菜就比較少。係啊，即係以我所知，可能有啲馬真係會中意食啦，但係大部分嘅馬咧都係紅蘿蔔同埋蘋果為主咯，佢哋中意。菲菲，你有冇試過餵馬啊？有啊。好啊，咁你餵咗啲咩俾佢哋食啊？我餵咗啲紅蘿蔔咯。OK，我仲諗住咧，佢可能會試下食其他菜添，例如試下食生菜咁樣啦。好啊！頭先我哋提到食啦，衣食住，咁我哋住喺邊㗎？住咧，咁啲馬咧通常都住喺馬甲裏邊嘅，咁係啦，咁就係佢裏邊咧就會有啲叫做木糠咁嘅嘢鋪住啦，咁就係啦，即係等佢哋個馬蹄嗰度咧有一啲緩衝，咁唔使企喺石頭啊，或者係一啲嗰啲係石屎地咁樣咁重，即係咁硬嘅地方，咁樣令佢哋嗰啲腳啊同埋蹄去損耗咯，即係盡量都令佢哋舒服啲咁樣咯。即係好似我哋人有地氈咁啊，係咪啊？類似啦，係啦，即係踩落去軟軟地舒服嘅咁嘅感覺啦。哇，好舒服啊！咁衣食住行啊，佢哋自己本身都已經跑得好快啦。咁佢哋仲有啲咩行嘅需要咧？行行可以代表行動啦。咁即係其實做馬即係馬嘅話，咁佢長期喺一個馬甲嗰度住，可能佢會覺得悶啦，同埋佢都需要啲運動啦。咁我哋有時會擺啲馬咧喺行馬機嗰度，等佢揼揼轉咁樣行，咁樣鬆展下啲肌肉啦。咁有時會帶佢哋去海灘嗰度漫步啦、游水啦咁樣啦。咁呢啲都係叫行動咯，即係俾佢哋喐下、活動下咁樣咯。馬咁中意跑，應該周圍跑、周圍行、周圍去啦，想。係啊。好，咁跟住咧，菲菲你係咪有啲問題啊？不如交俾你問啦。你最中意邊一個照顧馬嘅工作啊？係啊。咁我頭先講過，我最中意嘅應該就係帶馬去沙灘嗰度漫步同埋游水啦。呢 part 係最開心嘅，因為一來咧對馬嚟講咧，可以俾佢伸展下啲筋骨啦，同埋令佢哋啲肌肉可以鬆弛啦。咁同埋佢哋有機會咧可以踩下啲沙咧，咁就等佢哋啲肌肉嗰啲可以快啲去回復咁樣咯，即係唔使成日都踩住啲硬嘅石屎地啊咁樣啦。同埋佢哋都好中意見到海灘㗎，咁佢哋見到啲水咧會好似小朋友咁樣咧，譬如你小朋友落雨嘅時候咧，着對水靴咧，咪會特登踩嗰啲水凼嘅，咁佢哋就會係好大力咁樣用啲前腳去揼啲水咯。
咁就你會感覺到佢哋好開心嘅，係啊。咁同埋都好靚啦，咁你可以朝頭早我哋好早出去咧，會見到啲日出啊，同埋有啲海風吹過嚟，啲馬又舒服，人又舒服，咁就大家都好精神咯。嗰個 moment 就係啊。哇，好羨慕啊！可以喺日出嘅時候喺個沙灘度同啲馬一齊喺度玩水，好舒服啊！馬咧，仲有會做啲咩係會咁開心噶？馬有啲乜嘢會係好開心啊？例如咧，咁佢擺佢喺一個我哋有一個好大嘅沙池啦。咁咧佢哋做完運動之後咧，我哋就會擺佢落個沙池嗰度嘅。個沙池咧都幾大嘅，可能有我估係6米乘6米咁大啦。咁佢哋咧就會係啦，佢就會去中間嗰度咧，跟住就會碌地沙噶啦。佢就會碌嚟碌去，碌嚟碌去，咁佢就會有時咧就好似幫自己拗痕啦，咁同埋幫自己伸展下咯。因為佢哋即係佢哋如果點講咧，佢哋平時喺陸地上邊咧，佢有啲肌肉啊，或者有啲位咧，咁佢哋係伸展唔到噶嘛，所以佢哋喺個沙池裏邊咧就可以盡情咁樣碌地沙去伸展啦。咁呢個都係我覺得係佢哋係開心嘅一個活動嚟嘅。啊，哇，好開心啊！我聽到你哋講關於馬好開心嘅嘢，我都覺得好開心啊！好啦，咁咧，我哋不如就跳去第4題啊，係啦，都係交俾菲菲幫我問嘅。你幾時開始中意馬噶，同埋點解嘅？幾時開始中意馬？因為咧，我以前喺我未嚟澳洲之前咧，喺香港都係冇機會接觸馬噶。都係可能睇電視啊，或者係賽馬嗰啲先有機會見到馬啦。咁但係後期嚟到澳洲咧，真係有一隻實馬咧喺你面前咧，咁你就可以摸佢啦，可以照顧佢哋啦，咁就多咗認識咯，即係知道原來馬係乜嘢嘅動物嚟嘅。咁你對耐咗咧，就自然會再發掘多啲佢哋嘅得意嘅地方咯。咁就開始越嚟越中意佢哋啦。咁後期都因為中意佢哋啦，有機會去學騎馬，同埋有機會去每日都去騎佢哋啦。咁就變咗習慣，咁所以就真係越嚟越中意啦。呢個對於馬係啊。咁你第一次見到啲馬嘅時候咧，你記唔記得第一次見到嗰隻馬係咪好大隻㗎？你會唔會有啲驚㗎？其實我第一次見到馬都好驚㗎，因為佢始終係好高啦。咁我大家望住佢嘅時候咧，我都要少少昂高頭咧，先至見到佢嘅。有啲馬真係好高好高。咁我都有啲擔心佢會唔會咬我啊，或者佢會唔會突然間擰轉身踢我啊？咁樣都有啲擔心嘅。係啊，即係第一次對馬，因為唔認識咧，所以自己有啲幻想咧，覺得平時睇卡通片啊，或者睇戲咧，啲馬都好惡噶喎，會咬人會踢人噶喎，咁樣，所以如果唔認識就會好擔心咯，有啲驚嘅。咁跟住又點解會好似冇咁驚，而且仲中意咗嘅咧？跟住後尾咧，原來覺得其實馬咧都係又會有唔同嘅性格啦。咁即係如果你即係相處得耐咧，你知道有啲咩方法可以令佢唔驚你啊，或者係慢慢可以令佢對你有信心啊，咁就係啦，咁就冇咁驚佢哋先啦。咁係啊，所以咧係驚咧，可能係因為唔認識，唔知道佢會做啲乜嘢，所以咧就會擔心佢做啲會傷害自己嘅嘢。咁但係原來認識咗之後，咁又俾馬認識咗你，知道你唔係想傷害佢嘅，咁可能佢亦都會冇咁擔心，冇咁容易驚，冇咁擔心，係啊。咁菲菲咧，你第一次見到馬嘅時候，你仲記唔記得啊？係點樣㗎？係好驚，因為佢哋真係好高。睇下先，你見嗰隻係大馬定係定係馬仔嚟㗎？我見過小朋友同埋大嘅都有見過。咁你第一次行埋去一隻馬側邊，咁嗰隻馬咧係大馬定係小馬嚟㗎？大啊！哇，咁係咪超級高？你到個頭好高都未必見到佢。咁所以你都會有啲驚嘅。
咁但係點解你又會中意咗馬嘅呢？因為我覺得佢好高大又好強壯。所以你覺得哇好厲害呀，咁大隻咁強壯。你覺得騎馬嘅感覺係點樣㗎？係咪每日都可以騎馬㗎？咁我講講騎馬嘅感覺啦。咁我記得即係上咗馬，因為隻馬都係好高大嘅馬啦。咁我上咗馬嘅時候呢，突然間覺得，咦個視線好似好遼闊咁樣喎，同我企喺地上面望嘅嘢係真係有唔同嘅喎。係啊，咁另外呢，就係騎上馬之後啦，咁我哋就會用韁繩控制佢哋行左行右咁樣啦。咁跟住如果隻馬咧係真係接收到你嘅指示啦，咁你會覺得同佢有一個聯繫啦，咁就會覺得點講咧？大家係一個合作嘅夥伴咯，好朋友咯，即係佢有明白我俾佢嘅指示啊，咁佢又會做出嚟啊，咁會好滿足咯，呢個感覺就。係喎，馬咁高，騎咗上隻馬度，望到嘅嘢就一定係遠好多啦。菲菲，你可唔可以講下你騎馬嘅感覺啊？我嗰陣時騎馬就覺得佢好特別，因為你係要用一條繩去控制佢，唔係就咁講，好似一隻狗咁，佢就會做。明白。咁難唔難啊？用條繩去令佢知道你想去邊？難啊！咁有冇啲咩分享下？有啲咩小技巧㗎？係應該要點嘅？如果我想叫佢行啦，同埋叫佢停嘅話，你叫佢停嘅話，你就拉佢條繩一下咯。要行嘅話，我就唔係太記得啦。或者我試下補充啊，係啊，如果啲馬，譬如你想佢行呢，可能你用隻腳一夾佢個肚腩啦，咁樣輕輕力咁樣掂佢兩下，咁樣基本上佢哋都會向前行嘅。咁係啊，咁或者如果係想佢停嘅話呢，可能頭先飛講嗰條繩，可能佢係講緊係馬嗰個韁繩啦，咁可能你輕輕力拉一拉佢。再加上可能你個身咧嘅重心咧坐後少少咁樣啦，咁佢哋咧就感覺到原來其實我嘅人想我停喎，或者想我收慢喎咁樣，咁佢就會接收到個指示咯。所以唔使同佢講停啊咁樣，而係拉住條繩同埋向後挨，佢就會知道要停啦。原來係咁嘅。哇，好有趣啊！咁咧，我哋頭先提到咧，話我哋有講到啲馬開心，佢就係啦，佢係譬如玩沙池啦，或者行沙灘啦，都開心啦。咁我哋點樣知道究竟馬係開心，又或者佢哋係唔開心嘅咧？佢哋個表情同我哋啲人好似唔同㗎喎。或者菲菲想講啊，菲菲講先啦。你想知道開心嘅話，佢隻耳仔係會向前，但係如果佢唔開心，佢隻耳仔就會向後。我少少補充啦，咁我就會將阿菲菲講收埋耳仔嗰個咧，我會叫做飛機耳咯。咁佢隻耳仔咧好似飛機咁樣咧摺埋啊。向後摺埋啊？係咪向後摺埋啊？係啊，會向後邊摺埋㗎。咁菲菲知唔知點解咧？佢哋唔開心嘅時候會摺埋隻耳仔啊？知唔知個目的係乜嘢啊？係咪因為佢得唔低個頭，用隻耳仔嚟代替啊？可能呢個其中一個原因啦。咁係啦。咁另外一個原因咧，可能就係佢哋大家開始唔開心啊，或者發嬲嘅時候咧，咁可能有機會會打交噶嘛。可能隻馬，可能另外一隻馬咧，可能會咬佢哋啦。咁所以佢收埋隻耳仔先，唔好俾人哋攻擊到，咁嘅意思啦。係啊，唔好俾其他馬咬到自己嘅耳仔。係啊，收埋隻耳仔先咁樣咯。我自己嘅耳仔。咁如果咧有啲小朋友咧，佢好似我咁咧有啲細膽。如果我哋見到咁大隻馬，我有啲細膽，但係我又想試下接觸馬噃，咁佢第一次見到馬，咁我可以點樣做，或者可以點樣等隻馬知道，嗨，我同你係想做朋友噶，咁樣噶。我講下我心得啦。首先咧，我哋知道馬咧都係即係咁耐以嚟都係被獵食嘅動物啦。咁可能佢哋個膽比較細啊，即係有咩事咧都想逃走噶啦。
係啊，咁所以我哋要做第一樣嘢咧，可能係如果你接近佢哋嘅話咧，動作咧就要放輕啦，同埋放慢啦。咁等佢哋知道咧，你就唔係攻擊佢哋嘅，唔係獵食佢哋嘅，我哋係同你做朋友嘅。咁樣或者係我俾個蘿蔔你食啊咁樣咯，或者係啦。咁另外就係有好多小朋友啊，或者好多第一次接觸馬嘅朋友啦。咁佢見到隻馬，好似我頭先講，哇咁大隻，跟住行過埋嚟，咁佢哋自然就會好驚啦。咁一驚就會尖叫，哇咁樣啦。咁係啦。咁如果因為馬咧，佢係比較驚一啲高頻率嘅聲音㗎。咁如果佢聽到啲咁高頻率嘅聲音咧，佢就會逃走咯。係啊，所以第二樣留意嘅就係盡量將我哋嘅聲線咧，就係放細聲啲啦，同埋個頻率係低啲啦。咁有時咧，我哋見到啲馬好緊張咧，我哋都會模仿佢嘅聲音，咁樣咧，俾啲低嘅頻率佢咧安慰。哦，即係學佢講嘢，好咪係啊，咁樣係啦，咁樣安慰下佢，咁等佢唔好咁緊張咁咯。咁另外啦，咁就譬如你第一次去接觸馬嘅時候咧，咁你都係慢慢咁樣行去佢面前啦。咁你嘗試下將個手板伸出嚟俾佢睇。嗱我唔會攻擊你㗎。咁另外咧，咁就係你伸個手板出嚟嘅時候咧，其實佢壓唔到你㗎嘛。因為你係斜斜地咁樣咧舉個手板佢咧，咁佢唔會咬到你手指㗎嘛。咁如果佢真係你見到佢其實都冇乜攻擊嘅意思㗎，咁佢都係比較係 friendly 啊，友善啲嘅，咁你就可以開始咧慢慢喺佢額頭嗰度咧俾個 pat 佢，即係拍一拍佢個額頭咁樣，即係同佢做 friend 啊咁樣。咁如果佢接受嘅話，咁可以你係摸下佢啲頭髮啊咁樣，同埋摸下佢個面珠啊，同埋拍下佢條頸咁樣，咁就係佢就係完全可以接受到你一個作為識個新朋友，即係同佢打招呼咁嘅意思咯。所以你嘅意思係唔好一嚟見到隻馬咧就拍佢屁股啊？而家啦，你一拍到佢屁股，佢下一下咁佢就會踢你噶啦，佢就會起飛腳噶啦，跟住你會彈咗去可能10米咁遠噶啦。原來係咁，所以咧我哋有一個小 tips 就係認識馬嘅時候咧，可以咧由佢嘅正面，等佢見到你開始接觸佢，就唔好喺佢側邊或者喺佢個 pat pat 度。係啊，同埋咧，你呢個你話俾我聽咧，如果一見到佢咧就摸佢 pat pat 呢樣嘢咧，咁你提醒咗我咧，有時咧，譬如你接觸馬嘅時候咧，你係盡量去話俾佢聽，你自己企緊邊個位置咯。譬如我而家我要行佢 pat pat 位啦，咁我可以揾隻手咧，開始由佢個頸嗰度開始掂，一路摸到落佢個 pat pat 嗰度，即係話俾佢知，嗱我而家就企咗呢個 pat pat 後邊啦，我就唔會突然間攻擊你啊，即係你俾佢知道你每一個動作都係喺邊一個位置，咁佢咧就唔會驚啦，咁佢亦都唔會突然間咁踢你一腳啦。佢踢你一腳係因為太過突然啦，你冇話俾佢聽你企喺邊，咁所以係一句本能反應就係咁樣咯，係啊，所以唔可以怪佢哋嘅，係啊，可能係嚇親，係啊。係啊，好似咧有陣時咧，澳洲呢邊好多烏蠅噶嘛。如果啲烏蠅咧喺我啲唔知咩地方嘅時候，我都好想撥開佢，我都覺得好緊張，就好似呢一個反射。係啊，同埋咧，如果你講開烏蠅咧，因為呢度真係澳洲真係好多烏蠅啦，咁所以咧佢哋都有一個烏蠅罩咧，俾佢罩住個頭喎，唔知你有冇見過啊？冇喎，係點㗎？係啊，好似個眼鏡咁㗎。佢係一啲尼龍咁樣咧，咁佢罩住佢成個面同埋個眼嘅，咁罩住咗咧，啲烏蠅就騷擾唔到佢哋咯。但係同時佢哋都睇到嘢嘅。係啊，咁就令佢舒服啲咯。因為如果你諗下，我哋即係人都係咁樣，有幾十隻烏蠅喺你個耳仔嗰度啊，喺眼嗰度啊，會好唔舒服、好痕㗎嘛。係啊，係啊，好唔中意咁樣，好唔中意啊。咁人可能都可以參考下馬呢一個戴呢一個頭罩俾自己。其實都有㗎，你有冇見咧？有啲採蜜蜂嗰啲咧，都係笠住頂帽咧，佢咪都係圍住晒成個面咧，都係同一道理咯。咁馬都有呢個啲人。原來係咁，好得意啊！呢一個，所以佢有一個好特別嘅 outfit。係啦。
好咁好咁，跟住睇下菲菲有冇想補充嘅問題啦。如果冇嘅，我哋可以問第7題啦。而家世界上仲有幾多種馬㗎？係啊，以我所知咧，咁如果要好細、好認真咁樣分咧，可能會超過300種咁多噶。咁但係咧，因為300種真係好難處理嘛，所以咧，基本上而家我哋簡單嚟講咧，就係分咗5大類啦。咁首先會有純種馬啦，即係賽馬。咁會有一個叫做熱血馬啦，有冷血馬啦。咁同埋一個叫做輕型馬，同埋一個叫做短種馬嘅。咁我可以或者大概講一講每一種馬嘅類型啊，同埋佢哋嘅功用啦。咁頭先講過純種馬咧，咁主要都係攞嚟賽馬噶啦。咁佢哋個特點就係加速好快啦，同埋佢個心肺係好強嘅。係啊。咁如果講熱血馬啦，咁我哋通常會見到會喺啲盛裝舞步啊、dressage 嗰啲會見到啦，同埋佢哋會跳欄啊咁樣啦。佢哋嘅特點就係佢哋會有力量啦，同埋佢哋嘅動作比較優雅同埋穩定嘅。咁就另外至於冷血馬嚟講啦，咁佢個主要嘅用途咧，都係攞嚟拉車啊，同埋耕田咁樣嘅。咁佢哋咧就身形咧係超級巨大啦，咁佢啲肌肉係好厚嘅，好大嚿嘅。咁雖然係佢咁大隻，但係其實佢哋係好溫順嘅，係啦，佢哋性格都係溫順。咁仲有2種啦，咁一種就係輕型馬啦，咁就一般會俾小朋友啊，或者係我哋大人去騎佢哋嘅。咁或者係有一啲工作啊，要佢哋拉一啲工具啊，或者揾一啲食物啊咁樣啦。咁佢哋嘅特點就係佢哋嘅動作比較靈活啦，係啊。咁就最後咧就係嗰個呢個短種馬啦。咁即係我哋會叫做 pony 啦。咁佢哋咧就身形咧會比較細㗎。咁即係由地下度到去佢個膊頭嗰度咧，就大概係低過1.5米咧，咁我哋都會叫佢做小馬種啦。咁即係譬如嗰啲蒙古馬咧，咁唔知大家有冇見過啊？係啊，即係佢個 size 都係好似啲拉布拉多犬啊咁樣咯，即係同隻狗嘅 size 咁大隻咯。係啊，好細隻嘅。係啊，咁啲小朋友好多都係好中意騎呢啲蒙古馬咁樣呢啲小馬。原來咧可以用我哋人類同馬嘅嗰個關係去分啲馬嘅類型。如果唔係咧，300幾種咧真係好多，咁就好難好難認識。同埋原來賽馬嘅馬同埋盛裝舞步嘅馬咧係有唔同嘅，原來係啦。而家你照顧緊邊一種馬？我而家係照顧緊賽馬，因為其實由第一日開始咧，我工作都係賽馬嘅馬場嚟㗎，所以我對賽馬嘅認識就多少少咯。即係如果係其他馬匹，我就比較少接觸啦。咁所以如果你問我賽馬嘅話咧，我可能會可以分享多啲。賽馬嘅馬種就係頭先有提到，佢哋會爬得快啦，同埋咧佢哋心肺功能好好，即係佢哋係啦，咁所以身體比較強壯。嗰個強壯係跑得快。係啊，係啊，係啊。香港同埋澳洲嗰啲賽馬係一唔一樣㗎？係啊，因為以我所知咧，咁其實好多香港嘅賽馬咧，都係喺澳洲啊或者紐西蘭去運過去香港跑。咁所以咧，你留意下咧，如果香港嗰啲賽馬咧，佢個蘇打膊頭係啊，肩膊嗰度咧，佢會有一個烙印喺度啦，咁同埋有啲 number 㗎。咁通常咧，如果你留意到嗰啲烙印同埋 number 咧，好多時都係喺澳洲嗰度 send 過去香港嘅。係啊，咁就憑嗰個烙印咧，同埋個 number 咧，你會知道嗰個馬咧係幾多年出世啦，同埋佢係喺個馬場裏邊嘅嗰一年裏邊嘅第幾隻咯。咁如果有啲馬場咧，佢係好多馬出產嘅，你會見到200、300咁樣咧，就代表啊佢哋嗰個馬場係每年都出好多馬㗎。好似我哋身份證 number 咁樣咯。係啊。咁你哋咁馬係點樣運嚟運去㗎？喺飛機上邊？馬都係要搭飛機㗎。咁
以我所知啦，咁佢哋會有一格馬格啦，咁就係就淨係嗰隻馬，咁同埋一個照顧者喺嗰個格裏邊咯，咁就一齊搭飛機咯，即係好似你咁，好似你就坐位啦，但係馬咧就喺個馬格裏邊啦，咁就成個馬格咁樣就係運輸格，係啊，就運去香港啊。所以咧，照顧馬嘅人咧，同隻馬一齊坐飛機，咁佢就唔會好似我哋平時搭飛機咁就坐喺個乘客位，而係陪隻馬一齊嘅。係啊，以我所知係㗎，係啊，陪住隻馬㗎，因為佢擔心隻馬有啲譬如佢驚啊，咁你都可以安慰下佢啊，即係都會照顧住佢 ，make sure 佢成個過程都係冇問題咯，係啊。搭飛機應該佢哋都會好驚啊！佢哋係啲敏感嘅動物。其實我想分享下咧，關於馬會好驚嘅嘢啦。我記得一馬咧如果佢對一啲唔熟悉嘅聲音啊，或者係形象咧，佢會好驚㗎。咁譬如如果突然間有個膠袋好大風咁樣咧，喺佢哋吹過咧，咁佢哋就會好驚㗎，因為佢唔知係乜嘢嚟啦，佢會覺得咦係咪 UFO 嚟㗎？咁突然間有嚿嘢咁樣喺面前飛過，係啊，所以佢哋會好驚嗰啲膠袋啊咁樣，係啊，呢個係我覺得幾得意嘅地方。所以未見過嘅嘢突然間出現，咁佢哋就會好驚啦。係啦，因為佢就係中晒佢哋驚嘅嘢啦，就係好突然啦，同埋好大聲啦咁樣，係啊。咁平時一架飛機可以載到幾多隻馬㗎？一架飛機可以載到幾多隻馬？呢個我答唔到喎，因為我知有時一架飛機咧都有成可能十隻馬都有機會嘅，真係。係啊，呢個我答唔到你，唔好意思啊，菲菲。係啊，因為你有冇其他問題？我嘗試答下你啊。有冇？冇啦，冇啦，好啊，多謝你啦，多謝晒啊，係咯，我哋咧今日咧認識咗好多關於馬嘅嘢啊，多謝 Sammy 啦，同埋多謝菲菲咧，今日幫手做小主持，同埋多謝 Sammy 幫手接受訪問啦。咁咧，我哋完結之前咧，不如我哋呢一集咧，希望就會係喺下個禮拜，即係咧2月前咧，我哋就會播出嘅。咁咧，不如我哋咧喺準備過農曆新年之前呢，同大家拜一個早年喎。好耐冇拜過年啦，隔咗一年啦。我哋不如咧，大家講一句祝賀說話，講多兩句都得嘅。係啦，講啲祝賀說話俾我哋嘅小聽眾啊！祝大家龍馬精神，祝大家龍馬精神。阿菲菲講咗我嗰句添，咁你要再諗下咯。會唔會有其他可以提供下俾我？我突然間諗唔到，與馬有關嘅。例如有一馬當先啦，馬上嘟嘟啦，馬上有好多嘢嘅。馬上開心，馬到功成得唔得啊？可以啊。咁祝大家今年馬年馬到功成。好啦，咁我哋咧完結之前，同各位小朋友講聲拜拜。多謝你嘅收聽。乜東東豎起耳仔窿係一個專門為小朋友設計嘅廣東話聲音節目。除咗訪問小朋友想知道嘅嘢之外，節目仲有原創廣播劇、世界趣聞、IQ 題、小朋友錄音投稿等等多元化內容。透過生動又有感情嘅廣東話，我哋同小朋友上天下海，衝出太空，認識呢個世界。我哋仲好鼓勵，好似今集嘅小主持菲菲咁參與錄音，繼續用廣東話講佢中意嘅內容。歡迎你將乜東東介紹俾你認識嘅家長，尤其是係身處海外，想同我哋一樣傳承廣東話嘅家庭啊！如果你都想支持我哋，可以喺 Buy Me a Coffee 捐助，支持我哋繼續製作優質嘅廣東話兒童節目。如果你有任何意見，又或者想加入成為義工嘅話，歡迎同我 email 聯絡啊！下次見。